我就係 vocal 啦，我右手邊嘅呢個白色衫嘅呢個就係我哋吉他手阿華。咁跟住我左邊呢個咧就係攞到最佳 bass 嘅學生組最佳 bass 嘅 Amy 啦。跟住就係阿佳吉他手嘅都係。跟住呢邊就係最佳 keyboard 啦，學生組又係媽媽。跟住就係我哋最佳鼓手快快。咁不如講下。即係我哋啱啱參賽嘅呢一首歌就叫做《Dream With You》啦，係同你一齊發夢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年輕人咧就好難話可以去追尋自己嘅理想嘅。咁我哋就希望藉住呢一首歌咧，可以傳遞一個訊息俾大家，就其實我哋雖然年紀輕輕啦，但係我哋都係好勇於去追尋我哋自己嘅夢想嘅。我想講原來女鼓手都可以攞獎咯，即係可能好多 band 裡面都有啲女仔係打鼓嘅，但係其實女仔打鼓都可以大力過男仔，所以真係唔好放棄自己嘅夢想，尤其是中意音樂嘅人。我就覺得咧，我哋年紀咁細就應該冇獎攞㗎啦，但係個答案咧都出乎意料啦，攞咗個第二，所以好開心。講下啦，有啲咩感受？我好開心，點解咧？因為我攞到獎，所以要為音樂而努力嘅人要繼續加油，追隨自己嘅夢想。我要每一場 show 或者比賽都要努力，如果就乜嘢都唔想去咁我哋就應該享受音樂嘅。希望藉住今次嘅比賽咧，我哋會可以喺未來發展嘅路咧，會更加我哋會更加努力啦。咁希望第日我哋會有更多嘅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我哋最中意嘅音樂。情連樂隊你出鼓手。歷史多麼漂亮，每個也有偉大的理想，一切事也暢順得誇張，儘管多麼擅長，自問沒有膽量，在世界上面對人群，我也會慌張。即使這刻苦透這尾不緊要，總有天必會剩低氣，看着一個個逃脫理想，被一句説話喪失方向。儘管多麼不偉大，每一個也是我想看回心中那微弱曙光，要一次決定奮身追索。若果我堅守信念，這一次我願去闖去蕩。汗水不會白流，再與你踏着肩遠走，堅決下去。別再等失手，一被歪給了念頭，亦斷沒有感激，盡要記着，別要彷徨，我決要衝破。當看着一個個逃脫理想，被一句説話喪失方向。儘管多麼不偉大，每一個也是我想看回心中那微弱曙光，要一次決定奮身追索。若果可堅守信念，這一次我願去闖我的故事，由我去做主角。這一個故事由我創造。My dream is always with you. My dream is always with you. My dream is always with you.
My dream is always with you。一個個完全理想嘅一句説話喪失方向，儘管多麼不偉大，每一個也是我想捍衛心中那微弱曙光。有一次決定奮身追索，若果可堅守信念，這一次我願去闖去闖。Thank you。